好啦，各位 Form 5同學，咁呢度咧就係我哋第38課嘅 Part 1，就係講緊咧喺呢個room temperature 或者 pressure 呢個條件之下，即係叫 RTP 啦個 short form，嗰個 gas 嘅 volume，如果佢係1 mol 嘅時候，咁嗰個 volume 咧就叫 molar volume 啦。OK，咁我哋有一個關係咧，就叫做Avogadro's law 嘅，佢就話到俾我哋聽咧，關於嗰個 mol 嗰個氣體粒子嗰個 mol 同埋咧嗰個佢相關所佔嘅 volume 嘅關係。咁呢個 Avogadro's law 話俾我哋聽咧，原來咧如果同一個溫度、同一個壓力之下，如果嗰啲氣體佢嗰個 volume 係一樣咁多嘅話咧，咁佢入邊咧就含有相同數目嘅 gas molecule 啦。OK， 或者係相同 number of mole of 嗰啲 gas molecule。換句説話說咧，就即係話原來咧，如果嗰啲氣體佢所佔嘅 volume 係一樣嘅話咧，咁當然同一個溫度、同一個壓力之下咧，佢入邊嗰個粒子嘅數目咧就會一樣啦。咁對於氣體嚟講咧，佢個粒子咧就係嗰個molecule 嚟做嗰個 basic unit 嘅。咁你睇睇下邊嗰個圖咧，就有3隻嘅氣體，就係 monoatomic 嘅neon 啦。diatomic 嘅 oxygen 啦，同埋咧 triatomic 嘅CO2。咁如果佢哋同一個溫度、同一個壓力之下，咁我哋知道咧佢所佔嘅 volume 係一樣，咁可能用同一個箱啦，呢個箱呢3個箱咧嗰個 volume 係一樣喎，同一個溫度、同一個壓力之下，咁入邊其實會係點咧？就會有相同數目嘅氣體粒子咯。咁個氣體粒子，所謂嘅氣體粒子就係嗰啲 basic unit 啦。咁例如 neon 嘅就係一粒neon molecule 就 Ne 啦。咁如果 oxygen 嘅話咧，佢就 O2。咁如果佢係 carbon dioxide 嘅話就 CO2。咁所以你可以數一數嘅，佢個盒係一樣咁大，即係嗰個volume 係一樣啦。如果同一個溫度、同一個壓力嘅話咧，入邊全部都會有8粒嘅 gaseous molecule。咁你數到佢大家都係8粒嘅。OK，咁所以個結果就係話，如果盒同一個大細，個盒同一個大細，即係 equal volume 啦，就即係話咧，同一個溫度、同一個壓力之下咧，佢有相同嘅number of molecules。OK，咁嗰個嘅 molar volume 係咩意思咧？咁 molar volume 咧就係如果我哋有1 mol 嘅嘢，佢所佔嗰個嘅體積係幾多？咁所以咧就係 mol per dm cube 啦，就係個 volume occupy by 1 mol 嘅氣體。OK，咁對於所有氣體嚟講咧，佢個 molar volume 咧都係一樣嘅。OK，咁所以咧佢就 under 同一個溫度、同一個壓力之下咧，個 molar volume 咧就係 exactly the same 嘅，一模一樣嘅。OK，咁我哋去睇睇咧，如何做一啲實驗咧，去睇翻一啲 molar volume 或者一隻氣體啦，例如 hydrogen。咁呢個實驗咧又涉及到一個magnesium 同埋個 hydrochloric acid 嘅反應。咁我哋要知道咧，就係 magnesium 佢作為一個固體啦，咁佢咧就會有個質量嘅。咁我哋就知道嗰個magnesium 嘅質量就知道佢個 mol 啦，因為我哋知道佢嘅質量咧，除翻個 molar mass 咧就係個 mol 啦。咁大前提咧個 magnesium 要 clean 啦，咁點為之 clean 咧就唔係用清水洗嘅，我哋用砂紙去磨佢啦，磨走佢表面嗰啲 oxide layer，令佢咧嗰個 magnesium 咧就係一個 pure 嘅 magnesium，即係叫相對 pure 啦。咁而個酸咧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用一個 excess 嘅 amount，咁所以個酸咧如果係過量嘅話咧，佢就能夠 dissolve 曬咧成支嘅 magnesium ribbon 嘅。OK，咁我哋讓嗰個 magnesium 同埋個酸咧去起反應啦。OK，咁當嗰個反應咧完成咗之後咧，咁就會係成條 magnesium 咧就會 dissolve 咗啦。咁 at the same time 咧，我哋可以用一個 gas range 咧去睇下收入到幾多氣體啦。咁嗰個 volume 嘅 hydrogen 咧就能夠 integrate by 嗰啲gas range 嗰個嘅 scale。OK，咁我哋咧就呢個實驗咧就會最主要有2個數據嘅，就係我哋用嗰個 limiting reactant 個 magnesium 係用咗幾多 gram 啦。OK，因為所謂嘅 mass of magnesium ribbon reactant 就即係話成條 magnesium 我哋本身係幾重嘅，因為我哋假設個酸係過量，個 magnesium 能夠即係用得晒嘅。OK，咁要出到幾多 hydrogen gas 啦？咁佢就係 in 呢個cm cube 啦，就係98.8咁多 cm cube 嘅。咁換句説話說咧，咁你亦都將佢可以轉做 dm cube 啦，又將個98.8咧除翻1000，就可以將佢轉做 dm cube 噶啦。咁第一步啦，有幾多 mol 嘅 magnesium 會用咗啦？就 mass 除翻嗰個 molar mass 咧，就0.1除翻24.3，咁啊計到佢有幾多 mol。咁由於個酸係過量啦，咁個 Mg 係 limiting 啦，咁你就知道咧個 Mg 作為 limiting 咧，即係佢用得晒。咁所以有幾多 product 產生咧，就 depends on 個 limiting reactant Mg。咁我哋嗰個精神就睇下 H2 出咗幾多 mol 啊嘛，咁佢就出咗 equal mol 啦，因為佢哋個 mol ratio 咧係1對1嘅。所以如果 magnesium ribbon 係幾多 mol 嘅話咧，咁嗰個hydrogen 咧都會出到咁多 mol 啦 ，theoretically 出到咁多 mol。OK， 咁而佢係咁多 mol 嘅情況之下，佢 occupy 嘅 volume 咧就係98.8除翻1000咁多 dm cube 啦。咁所以換句説話說，我哋而家想計 molar volume 啊嘛，就係每1 mol 嘅
hydrogen 佢係佔幾多 volume 啊嘛，咁所以你就要將咧佢本身嗰個 volume 咧除翻佢嗰個嘅 mole 啦，咁除翻個 mole 嘅時候咧就能夠轉到咧佢係 per 1 mole 嘅 hydrogen 係即係幾多 volume 啦，咁你咁除完之後咧就會計到24 dm cube 啦。OK， 咁呢個實驗啦，當然有啲source of error 啦，就例如嗰個 gas range 佢未必係 airtight 啦，咁就會令到 gas range 咧就會流嗰啲氫氣出去啦。咁同埋唔係所有氫氣咧 produce 咗喺嗰個reaction 咧都能夠去到 gas range 嘅，可能佢會 leakage 啦走咗啦。咁同埋咧，因為個 gas range 咧可能係會有個塞啦，即係塞嘅意思就即係話唔係咁順啦。咁所以咧就有啲 friction 咧存在喺個 plunger， 存在喺嗰個針筒嗰個膨脹嗰個塞嗰個位啦，咁佢就未必咧能夠 expand 得好好啦啲氣體，咁所以變相入邊嘅壓力咧可能高過一個大氣壓力嘅，因為入邊膨脹嘅時候咧未必係 easily 咁樣去 expand 到。OK， 咁所以嗰個壓力咧未必一個 ATM 啦，可能係 more 定一個 ATM。咁而嗰個溫度咧，個 reaction 咧，由於佢未必係25度啦，所以未必可以做到 RTP 嗰個 condition 啦，因為佢未必25度啦。咁同埋最後咧個 magnesium 咧可能係唔係純嘅，可能有其他雜質嘅，咁就會令到咧我哋嗰個所謂嘅用嗰個 magnesium 係0.1 gram 啦。頭先我哋講緊，可能佢唔係所有0.1 gram 都係 magnesium 嚟嘅。OK， 咁而我哋個conclusion 就係話，對於氣體嚟講咧，佢哋嗰個molar volume 咧，如果佢個 identity 係唔同嘅話咧 ，different gases 咧都係一樣嘅。只要佢係同一個溫度同一個壓力咧就可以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話molar volume 啲 liquid 啊或者 solid 嘅話咧，咁佢就即係百花齊放啦。solid 同埋 liquid 就係可以變啦。咁但係如果講氣體嘅話咧，就係一個固定嘅數量啦。當然啦，係同一個溫度同一個壓力之下。OK， 咁點解要有咁嘅條件咧？因為如果咧唔同溫度唔同壓力咧，其實嗰啲嘅所謂嘅volume 咧都會變嘅。例如你溫度多咗，你溫度高咗，咁即係啲粒子嗰啲 kinetic energy 會高咗啦，咁佢就會撞擊咗嗰個wall 咧 more frequency 令到壓力大咗。咁所以咧嗰個 volume 咧就有所膨脹嚟令到佢 keep 翻一個大氣壓力咯。咁所以就係個 volume 係可以隨住個溫度上升咧而有所膨脹嘅。咁所以要講清楚係某一個溫度某一個壓力先係叫一個 fair 嘅 comparison 啦。咁呢一度咧亦都係即係我哋一個表咧去即係計翻咧嗰啲 molar volume 我唔同氣體係點計咧？咁你首先知道 density 咧就係 mass 除翻嗰個 volume 嘅。呢個 form 1嘅時候咧 IS 堂有教啦，即係每一個單位嘅體積咧佢個質量係幾多？嗱，咁如果我哋考慮佢1 mol 嘅嘢，咁個 mass 咧就會 automatically 變咗 molar mass 啦。咁如果 volume 咧就會 automatically 變咗 molar volume 啦。咁所以咧亦都可以睇成咧 density 係molar mass 除翻 molar volume 咯。咁跟住嗰個 molar volume 就係我哋要嘅主角啦。咁 molar volume 咧就係乘過去，咁做個 subject 啦。咁就等於 molar mass 除 density，molar mass 除 density。咁所有嘅氣體嘅 molar mass 咧，我哋都知道噶嘛，就照睇翻佢哋嗰個嘅relative atomic mass 係幾多就得㗎啦。咁跟住加翻晒啲 relative atomic mass 係佢嗰個嘅 molar mass 啦。咁跟住個 density 亦都可以睇到嗰啲條件嘅。咁講緊25度一個大氣壓力之下嗰啲氣體嘅 density 係幾多啦？咁你知道咗呢兩個東西之後咧，我哋用翻上面嗰條式咧，就係嘗試去將嗰個 molar mass 咧除翻嗰個嘅 density。咁除完之後咧，就 roughly 咧係呢一個答案啦。咁就唔同嘅氣體咧，佢個身份唔同啦，但係佢哋個數值咧都係 roughly 係24。咁所以咧就係話，如果喺25度一個 ATM 之下咧，我哋就會有個 molar volume of any gas 咧，就係大約係24 dm cube per mole。咁呢個咧就係嗰個嘅即係計算估量出嚟嘅咯。OK， 無論佢係密度高過空氣或者密度低過空氣，總之佢係氣體嘅話咧，佢個 molar volume at 呢個25度同埋一個 ATM 咧就 roughly 係24 dm cube。咁所以個 molar volume of 嗰啲 gas 咧就係24 dm cube per mole at 呢個 RTP 啦。OK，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嗰個 part 1啦嚇，咁啊多謝大家收聽。